This is party 愛惜嚟黨，not for beginners。歡迎嚟到愛惜嚟黨啊，第30幾集啊，我哋已經嚟到第35啦，冇錯啦。35。好，我哋開始之前有 standard introduction 先。我哋係愛惜嚟黨嚇，我哋呢個本住呢個原文解經同邏輯思辨，咁咧就我哋咧重新去讀過本聖經嚇。咁我哋咧發現就即係會發現咗好多嘢啦，就係去睇即係究竟聖經真正嘅意義咧，似乎真係同咧大家一般喺教會聽到所講嗰啲所謂嘅教義咧，似乎咧就有啲出入啦。咁所以咧，我哋咧就兩兄弟就係每個禮拜喺度咧，就係去思考一啲嘅課題啦。咁我哋咧就係放喺呢度啦，亦都同大家分享。咁啊，歡迎各位新舊黨友再一次嚟到啦。舊黨友，我哋多謝你哋啊，一路以嚟嘅支持。新嚟嘅朋友就歡迎你哋CLSS 啦，踴躍留言啦。咁我哋會即係好歡迎大家咧一齊去討論，同埋真係從一個理性嘅角度，同埋咧原文嘅角度，同埋邏輯嘅角度，即係有嗰句講嗰句，就咧我哋就歡迎呢啲咁樣嘅討論嘅。咁啊，千祈唔好咧淨係劈頭就一句話，我覺得你有偏差。我覺得你非常之主觀。咁其實咧，閣下一句咁樣嘅 comment 咧，都顯出閣下嘅 comment 係好主觀嘅，因為你覺得我好主觀啫。咁啊，理據係冇嘅 ，reference 又冇嘅，咁樣就比較難搞。咁呢個咧亦都唔係咩我哋愛惜嚟黨嘅本意。咁所以咧，如果各位係真係呢一個即係想即係大家參與討論嘅話咧，就希望真係即係你咪當俾我哋都學下嘢咯。其實我哋咧由頭到尾咧都冇講過我哋係。我由頭都冇講過話我哋一定啱嘅。不過咧，我哋有句講一句咧，從嗰個文本嚟講咧，我哋就睇到啲嘢。咁啊，而亦都講多少少，就係因為我本人咧都真係係有學呢我係一個識得希伯來文嘅人嚟嘅，係一個研究做一個猶太研究嘅學者。咁所以咧，即係我就會比較從翻人哋嗰個 original 嘅角度去睇聖經啦。至少大家我哋喺討論嘅時候，至少有個咁嘅共同嘅立場先係嘛？即係大家都同意係咪猶太人寫聖經㗎嘛？舊約聖經，咁係咪人哋先至係嗰個叫做原本作者啊？係咪啊？咁如果人哋原本作者講嘢，人哋有原本嘅意思㗎嘛？咁係咪人哋原本嘅意思係比較需要去了解啊，多過我哋作為一個讀者後期去，仲要係唔係猶太人嘅角度去理解佢啊？係咪個原本作者個原本嘅意思係會比較緊要啲啊？唔係，即係簡單啲講啦。雖然牛津啊、劍橋啊都有啲中文學者，咁但係普遍嚟講啦，我哋唔攞最頂尖嘅百鬼或者即係通常係百鬼咧咁中意啲嘢嘅，咁啊去研究華夏文化。即係基本上你要倫敦呢條街上面，OK，求其一個鬼佬，你問佢識唔識睇文言文，佢唔識嘅。就算佢話佢識都冇公信力啦，你都唔想聽啦，係嘛？咁而家我講緊各位朋友，我哋由頭到尾想講嘅係喺我哋尋求真理嘅過程裏面做個記錄。我哋兩兄弟 OK， 喺呢個尋求嘅過程，喺你哋有任何人覺得奇怪或者唔舒服之前，屌我哋已經係有咗噶啦 OK。 你哋個反應對我嚟講，對阿晴嚟講，加翻啲粗口啊，有人話唔夠，係唔撚出奇嘅 OK， 因為合理嘅。我哋係不詫異 OK， 我哋係歡迎各位嘅，因為應該係要衝擊嘅，因為我哋都經歷過個衝擊。咁然之後而家個問題就係呢，我哋就嘗試去阿晴呢，就喺一個學埋希伯來文、希伯來文化背景底下，喺呢個語境裏面 OK 煮翻一個希伯來人先識嘅雲吞麵俾你食。咁各位就唔好走埋嚟再問啦 OK， 你哋都會再問噶啦，唔緊要，我哋再講多一次。呢壇嘢呢，就唔係華夏文化，聽得我哋廣東話台嘅，你都冇可能唔係華夏文化嘅人嚟噶啦。
咁所以咧10之8九咧，我哋嘅理解咧都係 offset 咗嘅。OK， 就容許我講句武斷啲講啦，我哋係錯撚晒，因為我哋唔識啊嘛，唔識係冇罪，冇人話你唔識等於你錯嚇，大家唔使玻璃心，但係唔識就要學。OK， 如果唔係阿晴走去學呢啲嘢把鬼啊，係咪先？就係因為唔識啊嘛。喺你問之前，我哋已經知啦。所以阿晴咪要學咯，所以我哋咪傾咯。所以我同阿晴咪30幾個禮拜之前咪開始傾咯，傾到咁上下，不如咪就係錄咗呢啲嘢，佢咪就係咁樣，咪就係經歷過咁嘅過程。所以大家唔需要有任何覺得被柴台啊或者乜嘢。兩樣嘢，第一樣嘢，現代基督教變成唔知乜嘢怪獸樣咧，就唔使識猶太人嘅文化，希伯來文已經知噶啦，呢個係盲嘅都知嘅。OK，咁梗係有好人啦，咁我哋好人嘅，咁我哋冇讚佢，係咪代表我哋柴佢咧？OK，就唔係嘅，大家可以開心見誠咁去聽。OK，我哋鬧嘅，我哋屌嘅，就應該咧，你閣下咧都應該有份屌嘅，除非你係既得利益者啦。咁我哋亦都經歷過，因為我哋喺教會度出嚟噶嘛，我哋幾廿年啦喺教會。OK， 同工又做過，牧師又做過啦。OK，咁所以你走埋 challenge 嗰啲，我讀嗰啲乜嘢未聽過呢個講法，係啊，就係因為你冇聽過，就因為嗰班人教你嗰班人唔識咯。OK，所以而家我哋咪一齊去研究，一齊去學習，一齊去思想神嘅話語。咁點解咩舊約新約啊？係咪咩？我記得有人問過呢個問題，重申一次，舊約寫先嘅。新約係 reference 舊約嘅，冇可能係新嗰本書係被舊嗰本書 reference 嘅，係唔合邏輯嘅。OK，冇人識寫做部時光機出嚟，睇住本新約嚟寫舊約。OK， 唔 make sense， 一句講晒戇鳩。OK，咁所以一定要睇翻舊約講乜，而你睇一班好好嘅牧者咧，佢哋講好多嘅道咧，都會通常新舊約co-referencing 咁去講翻一個道理出嚟，而阿晴我哋都不止一次，成日都講緊係有 repeat 噶嘛，新約係會對應翻舊約嘅節期啦，起碼係咪族譜啦嗰樣嘢，我哋係講緊 co-referencing。如果咁即係話排除法邏輯思想，如果新約嘅嘢舊約冇 reference 到嘅，得大家明啦，嗰壇嘢減低啲公信力咯。OK， 就係咁簡單啫嘛。你可以繼續信嘅，冇人理你。OK，don't care， 一個你嘅 life 嚟噶嘛。我哋冇諗住嚟 challenge 你中意信乜。OK，我哋唔係建立緊間教會，各位朋友，我哋係分享。OK，然之後志同道合嘅一齊聽，一齊吹水。That's it。OK，chill out，冇事。OK，大家經歷緊嘅嘢合理、合情、合理。唔好慌，唔好亂。你可以繼續問問題，但係阿晴講嗰種咧，未諗完就問嘅問題咧，就我哋一係唔答，一係屌鳩你，就唔好怪我哋。OK，就係咁簡單嘅啫。如果你大家睇到所有留言嘅，大家有好好嘅分享，就算立場唔一樣咧，冇問題噶。我哋係傾嘅。OK，我諗 by record 大家得閒睇翻晒啲 comment 都見到啊。咁所以冇問題，我哋繼續講落去。耶穌啊，呢一個咧就應該咧真係終極咩啊？終極收台話題啊，就係講耶穌啊！大家要真係再用開闊啲眼界嘅角度去睇啦，因為大家明我明，而家嗰個係耶教。OK， 係耶穌行先，所以新約行先重要過舊約。OK。但係我哋個邏輯重申一次，如果冇舊約嘅嘢，係唔會有新約，咁就唔會有預言或者有先知，就唔會有彌賽亞嘅期許。OK， 就唔會有所謂而家大家見到耶穌係大家覺得 OK 理所當然嘅彌賽亞。OK， 如果你要推翻舊約咧，你推翻埋你而家信緊嘅所有嘢噶啦，所以係唔撚得嘅。OK， 係唔 OK 嘅。多謝你啊！耶穌冇創新，我哋一陣間會講耶穌唔係創新，佢做好多嘢係 co-referencing 緊舊約嘅嘢，因為佢都係猶太人。OK， 就係咁簡單。多謝你阿婆，我真係我冇我屌人唔會咁叻嘅，真係真係我多謝你啊！我多謝你。好，咪學者屌唔到人嘅。
咁啊，即係所以點解我哋要兩個開台咧？我一個開台都搞唔掂。係你睇下，我開台搞唔掂，啲人成日話右邊嗰個冇料到噶嘛，即係啲人唔寫啫，即係右嗰邊嗰個有料到，右邊嗰個就點點點，嗱，屌你咪講出嚟咯，嗱驚咩啫？今次到我呢個即係剛你講説話，喂呢個台都咩都講得嘅時候，大家又唔使喺度懶客氣喎。嗱，你有本事你講啊，你有本事講啊，你咪講我你咪廢咯，講冇乜所咯。謂啫。你咪講咯， OK 咁你咪嚟 enlighten 下我哋，OK？係啊，各位朋友， enlighten us，enlighten us。喺得公海開台咧，就大家都 entitled to 俾 comment，但係我哋最唔舉啫，你俾啲九唔搭八，可唔可以俾啲講埋佢啦咪就係咯。 ？Fine，冇問題。你當呢度連登高登，OK，唔緊要嘅。你當呢度係 4chan Reddit，唔緊要嘅，講啦，OK 嘅，唔好驚嚇，冇錯中意鬧咪鬧咯，冇點樣問錯。題啫？不過鬧你起上嚟，你俾啲 reference 咪等我學下嘢咯。係你我都睇唔晒啲書噶嘛。但係阿晴，我哋歡迎發脾氣 OK 嘅，即係我哋認唔到發脾氣，咁咪認唔到咯。咁有啲師兄講到好 we 嗡嗡，我都遠離咗我可以答嘅範圍，咁我咪 like 咗佢答唔到，冇事嘅，係冇問題，大家唔需要驚，唔需要淆底，唔需要咁謙卑嚇。冇錯冇錯冇錯。你留得嗰一半都知你有料到，所以唔好咁謙卑。係啦係啦係啦，唔使客氣嘅嚇，我哋呢度係學嘢嘅。OK，冇錯冇錯冇錯，所以啊唔使客氣。好啦。嗱咁我哋上次我哋講耶穌啊嘛，係啦，收台之作，啊唔係，即係真係啊，大佬，真係收台之作，真係我預告啊，跌至零啊，係啊，我哋預咗啦，因為講完耶穌咧，大家聰明嘅又知道我哋其實想講3-1嘅，其實呢個係3-1論嘅系列嚟嘅。OK，好啦，上一集講耶穌咧，我必須要承認咧，即係我嗰個我將我一集嘅嘢拆咗做2集。咁所以上一集咧就未到起喐嘅，關於耶穌，我哋上個禮拜就係講到耶穌嘅身份啦，亦都講咗就話耶穌嘅身份，如果從嗰個舊約嘅角度去 interpret 一個彌賽亞嗰個 criteria， 其實耶穌有少少唔係好中嘅，唔係中得晒嘅。咁即係耶穌個身份有少少尷尬，即係咧，所以咧中唔晒都錯唔晒，但係都錯唔晒。係你講漏咗一屌，係啦，中唔晒都錯唔晒，咁所以咧。猶太人 reject 耶穌 as 嗰個所謂 promised Messiah 咧，係你唔可以話佢哋對眼盲咗嘅。OK，當然另一方面呢個外邦人啊，即係咁就聽咗一個咁嘅故事，然後接納一個咁嘅 interpretation，覺得耶穌係 fit in，亦都唔怪，即係亦都唔係錯得晒嘅，即係都有一啲理由，情有可原嘅，係啦。OK，咁所以咧，究竟耶穌嘅身份是什麼咧？其實咧就翻去最老套嗰句咧，就係咧，你願意相信嘅話咧，咁佢就係啦。OK，但係就千祈唔好同我講，或者你千祈唔好嘗試走去同啲猶太人講咧，就話唔係喎，聖經明明寫咗乜乜嗰句舊約以賽亞邊度咪就係指住耶穌講咯。對唔住，其實咧，你哋如果你冇嗰個猶太嘅背景去睇嗰段聖經咧，即係你等於就好似一個鬼佬走去個中餐館講話，你碟乾炒牛河唔正宗。OK， 咁你估下個廚師會俾咩反應咧 ？OK， 唔係，首先呢個咧要講清楚咧，就係大家，因為我明大家立場，阿晴今日繼續強硬，我喺度包底。點解要包底啊？我唔係想安慰大家，而係我大家理解一樣嘢，就係我哋無論你初信又好，或者你信咗一段時間10幾20年都好啦。而家講呢啲嘢咧係衝擊嘅，即係你由認識聖經第一步，通常都係決志信主啦。咁決志係信耶穌噶嘛？我哋而家講緊嘅嘢就好似將你信嘅嘢成個骨牌全部推冧。所以大家會好有反應，或者覺得，唉，屌講乜嘢啊？係咪啊？你哋異端啊咁樣。OK，多謝你留低聽，但係咧絕對唔係我哋嘅目的。OK，而家想講嘅就係，好啦，我哋一個喺呢個立場底下，喺阿晴個比喻就，我哋就係個鬼佬走去同人講人哋個乾炒河唔正宗。
呢個就係我哋個問題。我哋叫猶太人信耶穌本身，點解啲猶太人咁乸大反應咧？就因為佢哋覺得你知唔知你講乜嘢？你 Torah 都未背，你同我講咁多，OK， 對佢嚟講係極度侮辱嘅。而對我哋，佢睇我哋咧，所謂新教啊、耶教咧，就係你哋好傲慢啊，你嚟教我啊咁樣。大家要明嗰個立場係唔係一個對立，但係都要明白，即係人哋你 fit into 人哋個 shoe 都好緊要噶嘛。即係唔係話今日咩高舉耶穌就等於大晒，因為有啲教會係咁教嘅，我知高舉耶穌就乜都做得嘅，OK。所以你聽我哋台，我哋都唔係話即係你高舉咩耶和華又好，耶穌好乜都好啦，我哋唔會認同晒所有嘢，因為你基本唔係咁樣就瞞得過去噶嘛，你背後有任何 reason 去做呢一樣嘢嘅話，都超然若缺噶，有啲嘢。咁所以阿陳啱啱講嘅就係話，我哋要擺低我哋嘅文化，我哋唔好做嗰個鬼佬啊，走去同人講你個乾炒牛河唔正宗，我哋先擺低呢一樣嘢先，唔係我哋聽唔到落去，亦都喺尋求真理裏面係完全尋求唔到嘢。冇錯，多謝你。所以嗱，咁所以我哋翻去嗱，上次講完耶穌嘅身份之後咧，我哋今日講嗰個問題係咩咧？就係耶穌嚟做咩嘅咧？耶穌嘅使命啦。OK， 好啦，阿 Paul 問你覺得耶穌即係喺你嘅理解裏面啦，你係理解讀你睇聖經啦，或者我哋喺教會成長啦。OK， 耶穌嚟做咩嘅咧？我以前咧就梗係基督教嗰套啦，讀新約神學噶嘛，我係咪先？啊，耶穌就係個最緊要個中文字係咩？中保啊嘛，都 OK， 中保，中保啊嘛，屌保你咁樣，你中保 OK。咁但係對我自己個人理解咧，就係佢嚟完成嗰個閉環嘅個 loop 嘅。嗯哼，即係佢你冇辦法唔提頭先嗰三位一體啊，各樣嘢一定係有個咁樣嘅概念喺度。OK， 冇咗佢就 tap in 唔到去神噶啦。OK， 即係係一個咁嘅。但係我而家個睇法咧，就係完全係 Matrix。耶穌真係 Neo 嚟嘅，我覺得。OK，而 Neo 唔係得一個。OK，喺個故仔裏面 Neo 唔止得一個，但係 Neo 的確係特別嘅，係chosen one嚟嘅，但係每個時代都有一個。咁個時代係咩？我解釋唔到。OK，但係我覺得佢係嚟教咗一啲咧，真係，因為我唔識其他有冇其他耶穌嘅 figure 啦。咁所以喺我嘅立場嚟講咧，耶穌的確講咗好多道理，或者佢嘅行為上咧係 show 咗好多唔係奧秘嘅，但係好多你能夠將話語變成行為嘅一個範本嘅極三倍。即係我而家咁樣睇嘅。嗱，我聽嗱，所以咧耶穌究竟佢嚟做乜嘢咧？嗱，你頭先已經講咗幾樣嘢，即係幾樣嘢啦。係好，首先耶穌係 chosen one 嘛？OK 係 OK， 耶穌有個 chosen one 嗰種特性啦。OK， 即係佢係一個特別被揀選、一個特別使命嘅人啦，或者個 figure 啦。係好啦，咁而耶穌嚟做乜嘢咧？即係你嗰個封閉翻個閉環嗰個意思係乜嘢咧？嗱，其實咧我大約 get 到你講乜嘢嘅，咁我就拉翻落去啦。其實大家坊間聽基督宗教講耶穌嘅使命啊，或者耶穌點解要嚟所謂道成肉身咧？究竟為咗啲乜嘢咧？大家坊間最中意答嘅咩係咩咧？中保啊，即係中保係個啦，係啊，受死啊嘛。救贖啊嘛，佢嚟死嘅。OK， 佢嚟死啊嘛，耶穌嚟死啊嘛，耶穌嚟死，然後咧因為死咧就代替咗我哋死啊嘛。OK， 係啦，跟住咧又話佢嘅寶血呢個洗乾淨我哋，然後咧佢3日復活之後咧，就因為佢3日復活之後咧，所以咧我哋嗰啲其他信嘅人咧，信佢咧就可以同佢一樣，可以咧呢個復活然後有永生啦。OK。一劈同埋跟住，所以聖靈先可以係啦，跟住聖靈就嚟啊嘛，跟住就教會誕生嘛，跟住就帶聖靈出去，好 linear 啊！呢個 OK， 嗱呢度有一劈嘢喺度咧，其實想講咧，呢劈嘢之間咧，唔係每樣嘢都有一個必然嘅關係嘅。例如乜嘢咧？
例如一個 chosen one 咧，係唔一定要死嘅。OK， 而死咧，亦都唔一定係佢嘅目的嚟嘅。It happen to 發生咗嘛？啊，你預告咗啦？誒，犀利，我冇同你夾過嘅。OK，hold 住呢個 point。然後咧，OK，佢呢個救贖啊嘛，救贖亦都唔一定要透過死嚟救贖噶噃。OK，然後咧，所謂救贖你從乜嘢嚟救贖咧？Save you from 乜嘢咧？或者 atone you from 乜嘢咧？亦都唔一定係 atone you from 罪噶噃。然後罪本身係咩意思咧？有冇人？大家有冇研究過咧？唔係嗱，坊間個講法，罪並唔係個終極要 atone 嘅嘢，罪嘅代價先係終極要 atone 嘅嘢嘛。嗱，所以 OK，所以你想講，你成日講啲之前講天堂地獄嘅，就係講呢樣嘢，即係大家係驚緊咩？驚落地獄，OK，所以要 atone咯。呢個係成個基督教神學觀嘅閉環嚟噶嘛。係啦，非常之好啦。然後個問題就嚟啦，有冇人？你哋有冇研究過？嗱，我又翻去啦，就係你係咪想做一個批評嗰段乾炒牛河唔正宗嘅鬼佬咧？你識唔識乜嘢係呢個茶餐廳嘅食物咧？你識唔識中餐咧？識唔識香港呢啲茶餐廳餐咧？你唔識嘅話咧，你明唔明啊？情個必然性，你諗緊呢個係few steps 幾步之後嘅問題。第一樣嘢，大家個必然性，大家覺得我哋聽所謂教會個福音論個 narrative 咧，咪就依個 linear 啦，係食死咗噶啦嘛。咁然後即係唔係幫觀眾朋友鬥，只不過係大家聽得我哋 channel 咧，應該都係有啲尋求，但係咧就教會咧就餵唔到嘢。咁所以咧，我哋講嘅嘢咧就好啦，好又唔係好爆嘅，但係就黐黐地線咁樣咯。嗱，但係個 point 係而家我就同你講咯，你翻去人哋原本個 context 度先啦。你翻去人哋本身嘅歷史背景，就我翻嚟，我而家嚟講啦。OK， 好啦。識啫，大佬啊，希伯來文黐孖筋點識啊？我講即係簡單嗰樣嘢，你唔好講希伯來文。喺香港，OK，我哋嘅聽眾有70%喺香港，冇記錯後台。喂，喺香港你有幾可遇到一個真正嘅猶太人，而唔喺教會嗰個所謂歸順咗基督教 context 嘅猶太人，真係一個正路啊！唔好講下咩 traditional 或者留啲鬚嗰啲，唔係嗰啲普通一個做生意猶太人，有幾多個人遇到啊？冇啊！你冇咁多原因，你睇最多咪睇到咩？你而家咪睇新聞睇到內塔尼亞胡咯，你咪最多最 close to 你識嘅猶太。所以我咪要嚟。我要嚟屌咯，OK，咁呢集係我屌嘅，OK，啱啦，同你換身份，所以我咪嚟屌咯，OK，喂，你哋憑乜嘢啊？你憑咩覺得人哋係舊約就係呢個distort 咗上帝嘅意思，然後你哋新約先至有個 legitimacy， 係有個正確嘅理解啊對上帝。OK， 你憑乜嘢先 ？OK，因為舊約冇耶穌。嗱，就係因為耶穌一個啊嘛，就係因為耶穌嘛。但係翻嚟，你頭先講耶穌都係猶太人嚟噶嘛。既然耶穌都係猶太人嘅時候，你就成日又話 What would Jesus do？ 你有冇代入耶穌 as 一個猶太人去先至諗 What would Jesus do 啊？我哋細個成日都 What would Jesus do 噶啦，係咪？係啊。嗱，翻嚟我而家講啦，直入主題啦，講咗半個鐘，嗱，屌咗半個鐘，我講啲實際嘅嘢啦。好，耶穌嚟做咩？頭先嗰撇嘢就係首先我 debunk 咗，就係嗰對 narrative 之間每一個 component 咧都冇個必然性嘅。而我哋是但拿一樣嘢嚟咧，就係當耶穌嘅使命就係嚟贖罪啦。好，贖罪希伯來文咩？邊個係咩叫贖罪啊？贖罪係咪應該同獻祭嗰個有關㗎？即係梗係有關係啦，就係冇錯啦。贖罪其實係由獻祭嗰度有關係嘅。OK， 一陣間先講獻祭真正嘅意思係乜嘢。我講咗贖罪先。贖罪希伯來文嗰隻字叫咩啊？力及 pair
或者大家聽過嘅贖罪日戰爭咧，Yom Kippur。係 Yom Kippur 係 Kippur 咪有隻字咯。OK，Kippur 咧贖罪咧，中文叫贖罪。你聽落去咧就好似就係咧即係咧有個人咧就犯咗死刑啦，咁然後咧就有條友去代替佢啦，係一命賠一命啊！就叫一命賠一命啦。OK，但係對唔住，咁我懷疑咧贖罪呢個字就譯得就係非常之差啦。唔使懷疑。希伯來文贖罪嗰隻字咧 lekaper 咧 kippur 咧，其實係解遮蓋嘅意思。OK， 嗱，即係特別我哋講點解我學友由贖罪開始講，因為今日我哋開始接近呢個逾越節啦。逾越節咧新約嘅 interpretation 就成日就話咧逾越節嗰隻殺嗰隻羊咧就係耶穌啦。耶穌咧就係嗰隻贖罪羊嘛。OK， 首先我 debate 第一樣嘢就係咧，你翻去查出埃及記咧，上帝吩咐摩西吩咐以色列人咧，即係第10災之前要殺一隻羊，然後將隻羊搽喺個門楣上面，跟住天使就唔會嚟殺你哋啊嘛，殺你哋個長子啊嘛。上帝冇講過嗰隻係贖罪羊嚟嘅噃。唔得，唔通驚你肚餓咩，大佬？就係驚你肚餓。其實上次講過嘅。嗱，第一係驚你肚，其實第一咧係攞嚟咧，嗰隻羊咧同罪冇關嘅。假設就算你假設嗰隻係贖罪羊都好啊，贖緊邊個嘅罪啊？係啊，唔係呢個邏輯咧，我都想講一講。大家要明咧，係冇根據咧，大家投射咗嗰個獻祭就代表咧，我哋將我哋嘅罪點啊射咗落隻羊度，射咗落隻豬度。咁咧，我哋佢瓜嗰陣燒嗰陣咧，就會將我哋嘅罪咧都燒咗去啦，無數啦咁樣。大家有個咁樣嘅 concept 啦，多多少少，不是這樣的，係冇一個咁樣嘅 logic 咧，係可以射咗我哋啲罪落去第二隻嘢度。嗱，呢個咧一陣間我再仔細啲講。但係翻去就算當啊，你覺得出埃及記第10災殺長子之災，然後以色列人殺嗰隻羊係叫做代罪羊都好嘅。咁請問罪係邊個嘅罪啊？而家加係以色列人殺咗隻羊，然後以色列人屋企就唔會俾呢個死亡天使光臨喎。係，但係上帝有冇講過係以色列人嘅罪啊？係冇嘅。OK，所以嗰隻點會係贖罪羊咧？如果你 cross reference 啊，你話唔係喎，咁後尾你未記有講呢個贖罪祭喎，咪又係劏咗隻嘢？我大佬啊，劏呢隻此湯不同彼湯，你要睇得仔細少少咯。如果真係嗰啲贖罪嘅祭咧，嗱我出經文啊，贖罪嗰啲祭咧，即係羊係好多時候係唔食嘅。但係我哋食翻啲罪落去啊嘛。但係我哋呢個逾越節嗰隻羊咧，係攞嚟食噶。OK， 喺你眼中咧，你就係正就係顯出嚟，就係因為你係外邦人咯。喂，唔係啊，你諗下，其實嗰個道理係通噶，因為擘餅都要食噶嘛。這是我的身體。嗱，一陣間我再講耶穌點解喺最後晚餐再把搞到咁啊。唔係，但係你諗下先。我意思係大家嗰個 logic 有個咁樣嘅。有個咁樣嘅印象，咁樣 associate 係唔怪得嘛，我知。因為就係因為你哋大家冇嗰種視覺咯，即係就等於呢一個即係鬼佬見我哋過新年，又食嗰啲煎堆，然後咧中秋又食月餅，月餅同煎堆咪差唔多。你唔好笑啊！有啲鬼佬真係覺得差唔多㗎，OK？咁但係喺我哋眼中，咪知道佢兩件事嚟噶嘛 ？OK，所以一樣嘅啫。逾越節嗰隻羊同利未記嗰啲贖罪嘅嗰啲獻祭係兩件事嚟嘅。而最大嘅分別就係咧，嗰啲贖罪嘅嗰啲羊嗰啲祭咧，好多時候係唔食嘅，係燒撚晒嘅。OK，然而逾越節嗰隻羊咧係食嚟開心嘅，係攞嚟 happy 嘅。呢個逾越節咧係 celebration 嚟嘅，直到今時而家都係個 celebration 嚟嘅。OK，暫亂你少少先。咁舊約獻祭。OK， 有啲獻祭咧，嗰啲羊啊咩會留翻俾利未人食噶嘛？係，嗱有一啲叫做乜嘢？但係嗰啲係利未人食啊，唔係獻嗰條友食啊嘛。有兩種，一種咧
有一支係叫平安祭咧，係平安祭咧係攞嚟呢一個獻祭嗰條友一齊食嘅，利未人有食嘅。亦都有一啲咧祭咧係攞嚟咧叫做即係譬如你殺咗人哋，你唔小心整死咗人哋隻牛，我賠翻隻牛俾你啊，嗯哼或者咩，或者我打爛你啲嘢，我賠翻啲咩俾你啊，係攞嚟和頭嘅。即係 OK，喂，咁幾圍村啦，即係一係咧就阿公一齊喺村口度食，一係咧就係唔係我諗咗你隻牛，咪還翻隻牛俾你咯，以眼還眼，以眼還嗰個咁嘅概念啦，冇錯啦，冇錯啦。咁所以咧，其實嗰啲祭有好多種嘅，食得唔食得，食完邊啲食得，食幾多部分，完全係10種唔同嘅嘢嚟嘅。OK，大家唔可以撈埋嚟講嘅。咁所以耶穌究竟係咪逾越節嗰隻贖罪羊咧？根本逾越節嗰隻根本就唔係贖罪羊。而我哋上次講天文學講嗰次亦都講咗啦。其實嗰隻贖罪羊，嗰隻唔係贖罪羊嚟，咁逾越節劏嗰隻羊係攞嚟做咩啊？係攞嚟 happy 噶嘛？咁首先已經唔係 associate 呢個耶穌為我哋嘅罪而死咁嗰個沉重啦，根本就唔係 emphasize 呢樣嘢。第二件事就我哋上次講嘛，點解要殺一隻羊啊？因為上帝降嗰10災，包括最後擊殺長子之災，其實係攞嚟敗壞埃及嘅眾神啊嘛。就係話有一隻最後一隻神就係埃及有一隻羊頭神，OK？然後上帝就藉住我哋呢個食逾越節劏羊呢件事，我哋敗壞埋呢隻羊頭神，就係叫做剃佢眼眉啊嘛。OK？你哋班埃及神留唔住我耶和華嘅子民嘅。我要救佢哋走咧，就救佢哋走噶啦。所以咧，我逐樣敗壞你。你有個河神 Osiris 啊嘛，我就整臭你條河尼羅河。你有嗰啲烏蠅神啊嘛，咁我咧就整啲烏蠅之災嚟。你而家咧最後仲有一個就係呢個羊頭神啊嘛，咁我就叫我嘅子民就係咧臨走之前咧，drop 咗你，拜拜你條尾之前，我仲劏你一隻羊。我仲要唔係嗰日，淨係嗰日，我哋世世代代都劏一隻羊去紀念。你今日有少少怒氣講呢壇嘢有啲 feel 啊，即係嗰10災咧，有嗰種貼在即係耶和華將嗰啲阿魯納奇又好乜都好啦，嗱佢哋嘅面啊喺地上摩擦嗰個感覺啊，根本就係啦，今日出好多啊個 feel，根本就係啦，你明唔明點解逾越節係大節啊？逾越節嘅大節唔係講緊乜鬼嘢上帝咩我哋嘅罪好沉重，然後上帝揾隻替罪羊釋放我哋喎，完全出埃及。逾越節係唔係喎？逾越節咁樣講，逾越節係大勝利之喜喎，呢個梗係大勝利之喜啦，跟住大勝利之喜啦，所以你點可以攞耶穌嚟話係嗰隻逾越節羊咧？咁個悲劇角色唔係好夠，唔係一個悲劇角色，佢唔係一個犧牲嚟嘅，佢唔係一個 korban 嚟嘅。我哋希伯來文如果講真係呢啲叫做希亞，嗰啲叫做代罪羊嗰啲叫做 korban 冇講佢係一個 korban 嚟嘅，唔係一個犧牲嚟嘅，唔係一個 victim 嚟嘅。OK，喂。嗱，你咁樣 interpret 法就死得啦！咁你真係同我講緊真係呢個，即係你即係呢叫乜嘢咧？我講個現代嘅 term 就係你加喺度文化挪用咯。係，咁係不嬲都係噶啦。喂，不是新聞啊，人哋有隻羊第一集不過已經講啦。你自己俾個新嘅，你俾個唔同嘅意義落去，然後仲要懟翻人哋唔正宗或者曲解上帝嘅意思。喂！你憑乜嘢啊？唔係幾惡嘅呢單嘢係，憑乜嘢？但係最可惜係咩咧？就係一班好即係信耶穌、現代信耶穌嘅人，好佢唔識啊嘛，佢係好有愛、好友善噶嘛，佢接唔接受到自己變成咗一個咁樣嘅角色咧，就成為一個踐踏咗，即係佢踐踏緊自己信嗰樣嘢啊！嗱，你嚟得聽我哋講嘅人咧，即係唔係話聽我哋講，我會覺得即係如果我哋講嘅嘢引起你嘅興趣，或者引起你嘅疑惑，引起你嘅思考嘅話咧，即係我已經覺得就係大家係咪就係知道咯，係咪？就係你平時喺教會聽嗰啲嘢，就係有啲唔係好對路啊嘛，你先嚟啊嘛，OK，所以就感到我就重複你阿婆講啦，就係感到衝擊係好正常嘅。OK，而我哋講嗰啲嘢係真係 reference 翻人哋舊約啊嘛，
嗱，同埋再加埋就係咩叫原文解經邏輯思辨啊？咪就係邏輯思辨咯。如果人哋原本逾越節係喺度 celebrate 嘅，隻羊係開開心心一家人食隻羊，就好似我哋過年做節食劏隻雞一樣。我哋會唔會好慘啊？隻雞為我哋死啊！唔會噶嘛。咁但係基督教如果咁樣詮釋嘅話，咪就係一個文化內容咯。OK。好啦，我哋翻去啦。咁贖罪嗰家嘢究竟係咩意思？頭先我講咗 lekapel 咧，其實咧係有遮蓋嘅意思。咁咧對於嗰啲識少少希伯來文嘅人咧，可以 challenge 我嘅，就話唔係啊，邊度係啊？點解 kapel 點解係即係贖罪嗰隻字本點解會係遮蓋咧？其中一個證據就係咧創世記6章14節咧，係上帝教阿挪亞做方舟。上帝就話咧，要個方舟嘅裏外外都抹上松香嘅，so that 嗰隻方舟可以防水啊。咁嗰隻字咧就係 vechapata， 我得 chapa 就係lekapel 嗰隻字嘅同一個字根啦。OK， 出字幕，所以咧冇得教嘅，係塗抹嘅啦，係塗抹 and 遮蓋嗱。喂，嗱。嗱，你諗到啲咩啊？塗抹同遮蓋係冇取消、冇抵消、冇當冇發生過啊 ？Good， 係咪呢個？係咪呢個？邏輯思辨睇唔到啊？就啲做人要識字就咁解啦。OK， 嗱係塗抹 and 遮蓋。好啦，咁塗抹 and 遮蓋啲乜嘢咧？塗抹 and 遮蓋啲乜嘢咧？好啦。你要知道塗抹人遮蓋咧，就要繼續講下即係舊約啦。大家最唔中意睇嗰啲創出利民申出唔到出埃及，出唔到埃及，就會覺得利未記好無聊啊嘛。OK， 我今日咧好多利未記俾大家。OK， 好啦，利未記咩叫贖罪啊？嗱，首先你拋開你對於中文語境嗰種贖罪嗰樣嘢啦，我哋叫塗抹 and 遮蓋。好啦。6章30節咧，佢講就係關於呢個即係贖罪，就係要劏咗隻嘢，然後佢哋有一句啊，就係因為咧這日咧要為你們贖罪，使你們潔淨。OK，Kivayom hazeh yechaper aleichem letaher etchem。好啦，你睇到呢一句咧，因這日要為你們贖罪，使你們潔淨嘅話咧，其實咩叫贖罪咧？點解會用嗰隻字咧？至少咧，你會見到個相關就係贖罪會 lead to 潔淨。而我再加埋頭先本來贖罪嗰隻字係解塗抹嘅話，塗改液，塗改液咧可以其中一種。我嘅聯想係咩咧？其實係番梘。你搽啲番梘喺個身度，都得嘅，塗改液都得嘅。唔係番梘洗甩晒啊嘛，塗改液先啦，因為有個控喺度噶嘛。我中意塗改液 ，OK 都可以，塗改液可以。或者嗰個而家嗰啲塗改帶咯，得塗改液可以結。佢，我覺得個 key 係冇抹殺咗你做啱與錯，OK 做錯唔代表冇發生過，但係而家就係塗抹咗你。講得好，你呢個比喻好過我，係塗改液呢個塗改液好過我。嗱，睇住喎，睇到喎。其實係冚住喎，好啦，你哋中意新約啊嘛？依個形象即係冚住遮蓋，然後讓你得潔淨啊！有新嘅 reference 啊？喺邊度啊？有咩經文令諗起啊？愛可以遮蓋好多嘅罪咯。你哋要彼此相愛，因為愛可以遮掩好多嘅罪咯。OK？其實係同一個脈絡嚟嘅，所以咧真正嘅贖罪第一個範疇咧，其實咧係冚住你，有啲嘢遮住你。呢個係我自己嘅諗法嚟嘅。我覺得贖罪嗰個真正嘅意思咧，就唔係我覺得一命換一命呢個 concept 咧係唔通嘅。第一我話啦，我冇話我可以過咗啲罪落隻羊度懟咗佢，即係我覺得呢件事喺我個腦裏面唔通嘅，同我嗰本書我諗嗰個 concept 唔通。但係我覺得嗰樣嘢點解我覺得我即刻 get 到塗改液咧？因為如果你做過個嘢消失咗咧，咁係冇意義嘅。你睇唔到愛喺邊度，你睇唔到個偉大喺邊度嘅。
你一定係要睇到 OK 修修補補，但係令到你仍然係越嚟越好啊。OK，你係有經歷就係成長嘛。呢個係修補修復呢一件事，即係紅人件衫穿窿好多修修補補，覺得好寒酸。但係其實如果喺人生裏面咧，喺主 OK 耶和華嘅睇法裏面咧，我覺得呢啲佢參與嘅修修補補咧，先至係你同佢一齊行嘅證明咯。 OK，其實係嘅嗱，所以呢樣嘢咧，我中意你一樣嘢所以咧，首先咧，佢唔係一個 cancel out 嚟嘅。嗯 OK，而亦都回應咗我哋一路咁講咗咁多集個 growth model 啦，就係上帝要我哋咧係成長嘛。係啊，成長嘅過程，上帝係唔會抹殺你最之前嗰啲嘅失敗啊、軟弱啊、跌倒嘅，即係佢唔會話即係佢唔會當冇事發生過。但係佢可以將嗰啲軟弱嘅同埋各樣嘅跌倒成為你成長嘅係啊，助力，即係好似成為咩咁樣你成長一咯。部分。誒 OK，日本保碗嗰個嘢咩金啊？唔知係啊，個金戒咩？係啦，係啊係啊就咪係啊，就係咁咯。即係其實係你嗰個好 glorify 咗你做錯過，但係今日你好咗啊嘛，咁係講得好係一個係 glorification 嚟噶嘛。屌，我中意你呢個，冇錯啦。金 OK，計金計金計係啊，金計啊出頭啊，係即係以防大家唔知道，就係日本有一門手藝咧，就係將一啲爛咗嘅例如碗啊，一啲嘅器皿咧，有裂縫嘅器皿咧，即係嗰啲器皿本身係瓦嚟嘅啫嘛，嗯係泥係陶嚟嘅啫嘛。咁咧，但係咧佢咧就攞一啲金咧嚟補落去嗰啲裂咗嘅地方或者崩咗嘅地方，咁然後令到嗰隻器皿咧就即係唔單止唔再爛唔再裂，而咧更加靚咗，但係咧亦都保留緊咧，係啊佢亦都讓你睇到佢有嗰個裂縫係啊喺嗰度。係其實有啲似嘅。OK，我中意好過塗你改液啊呢個。呢個仲好過塗係啊改液，我中意呢個，係啊好過塗改液，非常好。咁好啦，上帝既然係塗抹，so that 我哋得潔淨，或者讓我哋咧即係冚住咗即係以前嗰啲裂痕，讓我哋咧變翻咗隻完整嘅器皿。咁請問嗰個叫金咩啊？金計計咧，好啦，金計就攞啲金啦，OK。咁喺舊約聖經裏面，喺希伯來文聖經裏面，咁揾啲乜嘢嚟金計咧？就唔係揾金啦，揾咩咧？又係利未記啊，利未記。咁就又講啦，就係乜嘢可以做呢個遮蓋咧，做贖罪咧？就係、利未記17章11節咧，就係講血因着生命能贖罪，即係話咩咧？耶和華嘅金計咧就係血啦。OK， Ki hadam hu benefesh yechapeh。好啦，而呢度講咗好緊要就係話咧，所以咧大家唔好捉錯用神。但係咧，就算睇舊約以為咧劏咗隻嘢咧，係因為咧，哇！上帝好想嗰隻嘢，即係其實上帝好想你死。咁不過咧，上帝咧就唔想，又神經分裂，就咧又唔想你死喎。於是咧就揾第二隻嘢死，咁就代替咗你啦。代你死嘛？呢個就係個就代你死啦。係啊，係啊，代你死啊嘛。但係大佬，大家睇翻啦，即係就係利未記度就講係個血 it is not death that matters. It is the blood that matters. OK， 而因為血點解可以做到呢個遮蓋，做到呢個金計，做到呢個塗改液咧？聖經解釋咗啦，因為血裡面有生命。而你頭先聽到我讀嗰句喎，個生命嗰隻字係咩啊？Ki hadam hu benefesh yechapeh。個中文譯咗做生命，但係希伯來文係 nefesh。如果有跟開我哋嘅，就知道 nefesh 係乜嘢啦。因為裡面有靈魂，有生命，透過流出嚟嘅血，所以先至遮蓋我哋，讓我哋可以本來有裂縫嘅一個碗可以補咗。OK， 所以嗰個 point 唔係死啊。但係咧嗱，死呢個嘢有得解嘅，其實係即係宗教改革嗰陣咧，係真係將呢個 narrative 扭咗咧，
重心喺耶穌教咁多嘢裏面咧，個重心變咗耶穌為我哋死係一個重點啊？嗱，呢個就係、係咪？但係，OK，你繼續講埋先。所以大家而家信耶穌嘅人，OK after 嗰個宗教改革啦，所有信耶穌嘅人都覺得耶穌為我哋死係一件大事。OK，呢個第一。而家第二咧就係因為咁，大家 expect 做錯嘢係要死嘅。神係一個好咩啊？好憎恨咩啊？罪啊嘛。大愛罪人嘛，係咪啊？呢個真係聽到，所以係有好勁咧，即係呢個咧冇辦法唔去 reference 翻巴力摩洛啊，或者嗰陣嗰啲神話嗰啲嘅古文明或者古信仰裏面咧，呢一種 OK 對於死亡有個咁大嘅遐想嘅嘢咧，其實有個 term 嘅係你唔係崇拜佢，不過你都係叫死亡崇拜，因為其實佢係個 core of 你成嚿嘢裏面嘅重中之重就係死。OK，講得好，死逆轉為好又好，向壞又好，唔重要，重點就係死成為咗個 core。嗱，我真係多謝你啦，因為咧，我正就係想上落去啦，冇錯。但係點大家有咁樣嘅誤解咧？好似阿 Paul 咁講咧，就係因為咧，其實咧，天下間咧，其實大部分嘅宗教信仰咧，都好中意就係咁講啦。OK，就係咧，其實係死，即係總之你本來係應該死嘅，然後咧有啲嘢替你死，你唔使死。OK，so that 咧，即係你可以脫離咗嗰個死亡嘅魔掌。係啊，你只有呢種咁樣嘅概念啊，但係對唔住啊，耶和華上帝同呢啲咁樣嘅偶像最大嘅分別就係佢唔係行呢一玩，佢唔係玩呢一套啊嘛，哥。所以各位重申啊，我哋講咁多好，令到大家覺得我哋好似唔信新約啊，淨係高舉舊約，甚至乎我哋咩信咗猶太教。我明大家嘅脈絡係咩嘅，因為大家要睇到一樣嘢就係，我哋啱啱 point out 有一樣好大嘅嘢就係咧，宗教改革令到整個信上帝呢一回事，第一偏離咗去淨係信耶穌，第二亦都偏離咗去到信死亡崇拜，就等於咗所有啱啱講嘅巴力啊，其他就等於咗其他文明嘅宗教。OK， 係好啦，啱啦，唔係反唔反猶，係同猶冇關，同猶太人冇關啊！你攞咗一啲唔係原文本意嘅嘢出嚟咯，而咧阿 Paul 講咗啦，就係即仲要係沾染咗一啲異教色彩嘅 concept 或者宗教倫理喺入面嘅，咁就大鑊咯。係啊，同我哋如果而家講信耶穌下面，其實咧耶穌下面有個打手叫關公咁樣咯，即係 exactly 一個咁樣嘅類比嚟啫嘛。無啦啦攝咗個關公入去，點解？你唔好理關公咧，即耶穌為你死之後，關公幫你擋災嘅，咁所以你都要上香啊。咩？即係天主教咪勁多嗰啲主保聖人，咪就係呢啲咯。係啊，咪嗰啲即係各行各業都有個主保聖人啊嘛，即係補鞋匠又有個聖乜乜，然後咧打魚又有個聖彼得。諸如此類，你乜嘢聖乜聖物，基本上同一個 concept 啦。呢啲咪 pagan 咯。係啊 OK，好啦，有人要駁嘴啦，死嗰家嘢唔係喎，人哋保羅咪講咗罪的工價乃是死咯。OK，好啦，罪的工價嗰隻字咧，工價咧，即係大家搞清楚。即係工價嗰隻字咧，原文叫做 opsonia 咧係希臘文嚟嘅。咁咧你就咁聽中文嘅翻譯，你就以為咧就係咧，即係一個刑罰嘅一個 term 嚟嘅。即係話咧罪，因為你犯咗罪，所以咧我要罰鳩你，就咧你嘅懲罰就係死刑啦。OK，嗱呢個我好明白嘅，因為中國人咧，其實咧中國人咧俾秦始皇奴役咗2000年之後咧，其實我哋嘅腦裏面淨係識得聽罪與罰嘅啫，就係聽聽啲嘢嘅。咁所以咧一聽因為罪的工價乃是死咧，即刻就會諗到咧，即係因為我做咗壞事，所以我就要俾人殺頭啦。所以咧嗰個殺頭咧就係嗰所謂罪的工價。但係對唔住，原文咧 opsonia 嗰隻字咧係解 salary。
唔係啊，咁公價咪就係公價咯，得工人得公價都係公價，同一隻字啊。係啦，嗰個咧係個價咧，其實佢唔係一個 punishment 嚟嘅。咁咩叫價咧？咪就係因為你做咗呢啲嘢，咪因果咯。係因，你真係好啊！你真係冇錯啦。其實純粹係想講因果啫。阿保羅先生咧，佢想講咧罪嘅 consequence 係死，而唔係死咧係罪嘅 punishment。大家聽得清楚？聽得清楚？係啊，好大分別啊！聽得清楚？聽唔聽得清楚？爭好遠。OK，唔係上帝因為你犯罪，所以攞死嚟做個 punishment，想罰你，然後就話咧，不過我又唔想罰你喎，於是我就叫咗耶穌嚟替你死。No。連我哋成日都對佢好質疑嘅保羅先生，佢都係講緊 opsonia， 係講死亡的報酬。出糧係啦。如果你係咩罪的報酬，即係如果你係繼續犯罪嘅話咧，嗰個罪對帶嚟嘅後果就是死了。係啊，但係呢個好難搞啊！保羅講呢個好宗教哲學嘅，咁死即係咩咧？講乜撚嘢啫？即係你講咁多猶太，佢自己猶太人，佢明知死嗰個概念，佢信唔信卡巴拉輪迴都好唔重要。佢明知死呢個概念喺整個耶和華信仰文化底下，同外邦人係唔撚同嘅，即係講嘢唔清唔楚咯。我覺得點解咁講啦？咪亦都可以話翻嚟嗰條友佢自己唔明白人哋保羅嗰個希伯來文嗰個 context 咯。所以佢講緊呢度係講緊，其實從來都冇講過咧，死係一個 punishment。然後咧，總之就要揾條友受咗佢啦。係啊，嗱呢個 concept 緊要啊，似唔似咩啊？古惑仔啊，係啦，阿公交人啊，係啦，揾個人手去金旗揾耶穌咯。即係你諗下，係一個咁樣嘅，大家咪全人類抗古力金啊，就推耶穌出嚟。喂，呢條友幫我哋頂咗。係啊，嗱，你哋作為一個外邦人去睇嗰個 narrative，你咪會以為就係咁咯，咪就係因為全世界嘅都喺嗰種，我又攞賴佢哋啦，我賴 Anunnaki 係 Anunnaki 式嗰種宗教體系，咪就係一種咁樣啦。總之推咗條友出嚟頂咗佢啦。係啊 ，OK。咁但係上帝之所以係上帝，就係佢唔係行古惑仔呢一套啊嘛。嗱， OK？呢一個咧，我覺得咧就要明，大家要明一樣嘢，就係講緊我哋當分兩面，第一面就係耶和華嗰一面嗰方向，第二面咧就係 Anunnaki，即係人啊，被受造之物。OK， 創造主同受造之物嘅分別喺邊度咧？受造之物咧係沒有辦法控制生與死嘅，所以對受造之物嚟講咧，對於死亡嘅恐懼同埋傳譯，死亡斷氣就等於完呢一個 concept 咧係理所當然嘅。但係如果你並非受造之物，而我哋而家跟緊嗰個大佬叫耶和華，佢係創造主嘅時候，佢而家同我哋講緊，其實我覺得 through 耶穌講好多，就係生命係乜嘢。而我哋繼續用被捆綁住嘅 concept，就係受造之物去睇死亡係乜嘢，同埋生命係乜嘢呢？你係完全係唔會明創造主佢想傳遞俾我哋生命嘅信息係乜嘢。你唔能夠明白生命嘅信息係咩呢？更加唔會明白死亡嘅信息係乜嘢。所以聽落去係有一線之差啫。而嗰個條 fine line 咧，你就係因為你係外邦人，你就聽唔明咯。即係上帝唔係懟條友出嚟死，而係佢講緊你屋企你犯罪嘅結果就係死，就其實等於翻去伊甸園嗰陣嘅咋。耶和華只不過就係話你吃呢個知識樹嗰天你就必死啫。係咯，跟住仲生勾勾搞到而家吓，但係咁 Q 多條人命喺度，幾多億人啊，仲吓？但係死唔係嗰個，又要而個死唔係個 punishment 嚟嘅，OK？ 唔係，同埋佢嗰個死係咩啊？亞當離開伊甸園就係死，佢未死，佢會搞咁多嘢。當然啦，我哋解釋咗啦，佢嗰個那天必死係1000年啦，OK？我哋講過啦。而嗰個死唔係一個 punishment 嚟嘅。係啊，而翻去伊甸園，同埋佢我而家講真啊，情
咩1000年咩都好啦，即係話死咧呢一字咧，同真係你斷氣，唔係我哋諗嗰個死啊，即係你可以我當係心死啊，咩社死啊、社恐咩是但啦，總之嗰個死咧，我頭先就係講緊嗰個問題啊，創造主睇個死，對創造主嚟講，你同我冇瓜葛，你咪死咯，我當其中一個 interpretation 係咁。嗱，其實呢個有真嘅 reference 啊，就咪就係我是葡萄樹，你們是枝子啊嘛，你離開咗我就不能做什麼啊嘛，你唔能夠再咗出嚟，你咪枯死咯。係啊，你唔能夠再 through 我去得，即係用翻啲基督教通去得着一個豐盛嘅生命 ，OK？ 咁你咪死咯。而你話我覺得好地地，唔代表你斷氣啊，代表你可以同旁門左道，你唔知揾到啲乜嘢拜下佢有啲料到嘅Anunnaki，我哋講好多次冇問題。但係而家講緊喺創造主嘅睇法裏面，你死咯。而到翻轉頭，你估下亞當冇食到善惡樹，佢會唔會斷氣啊？肯定會，因為受造嘅一定唔會，一定係有俾呢個物理限制嘅，因為咪就係咯。耶和華創造呢個世界，從混沌裏面創造呢個世界係物理限制嘅，有咪就係咯。我哋之前好多集之前講咗啦，如果唔係上帝唔使講話，仲要補多句就我哋唔可以再俾佢食生命樹啦，因為如果咪食埋佢就真係同我哋一樣啦，係咪？咪就係咯，即係你冇可能喺一個解經咯。E 等於 MC Square 嘅世界裏面同我講唔需要理 E 等於 MC Square， 冇呢個世界嘅法則嚟，就係咁。你講得好啦，咁所以上帝喺創世記講嗰種死，同呢度一路講嗰種死，都係佢話死，即係罪的工價乃是死，其實一樣嘅啫。首先咧，我要指出就係咧，死亡唔係一個 punishment 嚟嘅，所以咧係唔需要揾條友出嚟頂咗佢嘅。OK，然後咧死亡咧係咧只不過咧物理性嘅死亡就係天下所有嘅都會嘅啦。然後咧上帝所講話你食咗知識樹嗰日你就必死咧，亦都係講緊就係講緊一個同上帝分離嘅狀態嗰種死啦。OK，咁所以耶穌嚟做乜咧？所謂耶穌嚟一件事，耶穌要為我哋死，即係呢個就係個問題。嗱，我要講，我又要講喎。嗱，翻嚟，我哋翻嚟4個 point。請大家仔細睇耶穌喺福音書裏面嘅記載，佢冇一次，佢有講佢自己會死啦，但係佢冇講話我必須死 so that 可以替你哋贖罪喎。我做咗 research 啊，冇啊，一句都冇啊。佢最多一個最近磅嗰句就係話咧，即係人子咧必須要死就成為人子必須要死啊，就成為好多人嘅贖價。OK，佢死就會因為個死就會成為好多人贖價啦。但係咧唔係我嚟必須要，即係我要去，因為佢唔係自殺。我明你講咩？佢個 purpose， 即係佢嘅出生唔係為咗死亡啊。佢嘅出生唔係為咗死亡。即係嗰個而家我哋個 concept 係覺得佢佢又係全神又係全人，半人半神是但啦。總之咧，得佢有資格去成為嗰隻羔羊就代罪。咁所以咧呢件事就必須要咧點樣完成到啊？就係要佢死。我知啦，我講得係啦。你仔細睇咧，每一個福音書都冇講一句，耶穌從來冇講一句就話我必須死 so that 可以為你哋贖罪嘅。最近磅嗰個咧係呢個揾翻先，就係馬可福音10章45節就係話咧，我要捨命，即係捨命作多人的贖價。但係咧，我想講一樣嘢喎，你記唔記得佢成日話咩？耶穌都未死就同人講咩？你嘅罪被赦免喎。係啊，係咪即係咁點啊？咁使乜死啊？佢未死已經赦免咗咯喎！你講得好啦，你講得非常之好。呢個就係我今日另外一個第二個重點啦，就係如果你仔細睇福音書咧，耶穌佢閣下咧係冇 put death into 佢嘅 ministry 呢條 equation 入面嘅。係啊，冇佢會提，但係唔係講緊。而佢預言佢會死咧，唔係話佢呢個佢死唔係佢 ministry 嚟嘅。係佢預言佢會死，只不過我知道我會俾人懟啦，咁解啫。死並不是佢嘅大業。OK，我唔係嚟死㗎。係啊，
OK，如果耶穌係嚟死，佢會講得更清楚。但係你唔好撈亂，耶穌 prophesize 佢會死，唔代表佢講緊佢嚟就係為咗死啊。OK，邏輯，佢知道我咁樣，佢話佢就係我知道我喺度講埋晒啲咁樣嘅嘢咧，係有人要懟冧我嘅。呢個純粹係一個推理嚟嘅咋，合情合理啊！係合情合理，咪就係我嚟咁樣挑戰你哋嗰啲咁樣嘅法利賽人啊，又挑戰你啲撒都該人啊，又唔小心挑戰埋羅馬啊，咁樣搞法，Romeo must die，OK？係咁樣咋，但係佢冇講佢嚟係為咗死啊。但係個問題就係咧，如果你睇個問題都喺度咯，佢做咗正確嘅嘢，就係個因；佢俾人迫害而死咧，就係個果啦。係啦。但係嗰個唔係救恩嘅一部分嚟嘅。係啊，但係咧，大家而家信嗰個救恩咧，就將呢件事高舉咗啦，亦都高舉咗佢受難啦。OK，高舉咗佢俾人鞭啦。冇錯啦，冇錯啦。你睇唔睇到耶穌講嗰堆嘢裏面咧，係頭先講咗啦，佢冇講過佢死係佢個 purpose 嚟㗎，佢個 mission 唔係嚟死嘅。但係咧，好明顯咧，由呢個使徒行傳之後咧。成個 narrative 咧係一個明顯嘅叫做 semantic shift 嘅，係有嗰個苦難崇拜咯，係啦，崇拜受苦代贖罪個過程，即係由個 shift 咗耶穌教嘅嘢咧，都係叫你點樣親近神做啱嘅嘢噶嘛。係，但係之後教你嘅咧，就你係專注去點樣去贖罪，專注咧。點樣去唔好跌入罪嘅網絡？你明唔明啊？成件事就同親近創造主呢樣嘢咧相違背啦。冇錯啦，而贖罪嗰樣嘢咧就係翻嚟啦，就係首先大家解錯咗贖罪意思嘛。先講咗贖罪意思係揾啲嘢遮蓋，揾啲嘢同你做個金計，攞啲嘢嚟查呢個嚟塗改液啊嘛。咁而事實上咧，個 provision 其實根本喺舊約聖經裏面利未記嗰啲，咪就係出咗嚟咯。因為咧，即係最簡單嗰樣嘢就係咧，但係保羅咧就將呢樣嘢咧，嗱，首先先咁講，其實點解舊約聖經冇一次得救永遠得救咧？點解冇一次贖罪永遠贖罪咧？屌，都未死，即係你點知聽日你唔會做啲乜嘢咧？冇錯啦，因為咧根本咧喺舊約嘅 concept 裏面，或者喺希伯來文原文嘅 concept 裏面咧，根本個罪嘅問題咧，唔係一種道德敗壞、靈性敗壞嘅問題嚟嘅，佢純粹係講緊一個乾淨同唔乾淨嘅問題嚟嘅啫。係啊，潔與不潔。係啦，係潔與不潔嘅問題。頭先講咗塔呵同塔尾，你喺舊約聖經成日都見嘅，特別係利未記獻祭嗰啲嘢。然後咧。佢點解成日都有各種不同各樣嘅獻祭啊？點解要獻唔同嘅嘢，同埋各種嘅唔同 situation 有唔同處理方法啊？唔係因為嗰樣嘢好似希伯來書咁講話，哎呀，因為咧整完一次又再整，其實咧因為冇人有個 final solution 啊，所以次次都要整啊。唔係啊，人哋個原因係因為咧，首先點解咁多種獻祭咧？因為係讓你咧唔需要得一種方法都可以親近上帝。OK，但係咧就俾基督教咧，俾保羅 twist 咗佢，就變咗就話你呢啲叫做唔 efficient。屌，嗱，呢個係最大嘅問題。第二個問題係咧，根本人哋利未記嗰個講嗰個罪係講緊潔與不潔。咁潔與不潔點解可以要 multiple 做啊？係因為個世界就係咁樣嘛，就係你出街就係污糟㗎啦。你出咗街就係會染到灰塵㗎啦，你出街就係會唔小心踩到狗屎㗎啦，所以你翻到嚟屋企就要洗乾淨咁解啫嘛。嗱，所以你係咪？如果你信一次得救永遠得救咩？一次贖罪永遠贖罪嘅時候，你係咪信你一次沖涼以後唔使再沖涼啊？係啊，嗱，而家咧呢一個問題咧，大家要聽得明咧。我先講嗰個概念啊，我哋係被約束，我哋受造噶嘛。我哋係受造，我哋有咩啊？我哋係被時間去即係規範咗我哋噶嘛，所以先至有阿晴頭先講，你出得街就一定會污糟，因為我哋冇得翻轉頭啊嘛。呢個就我哋同嗱你話最大嘅分別啊嘛，係咪先？你唔出街你都會出汗啊，係咯，你唔出街都出汗咧，你都好污糟啊。
呢個係一個現實嚟嘅。係啊，呢個上帝唔係被造嘅任何嘢都要經歷嘅必然性嚟嘅。而佢係冇 condemnation 呢個係啊 connotation 喺入面嘅，佢冇 condemn 過任何嘢。上帝唔係，同埋呢一個係佢 set 㗎個 rule 啊，情佢 condemn 乜嘢啫？個咪就係咯，因果關係係佢搞出嚟㗎嘛。係啊，嗱，不過佢唔所以咧知，係啦，冇錯啦。好出奇啊！嗱，所以咧呢個就係你第三個部分，我就係講其實冇 condemnation 呢樣嘢喎，即係至少冇新教冇基督宗教所講嘅 condemnation。如果你聽 condemnation，即係定罪嗰樣嘢咧，即係嗰種定罪，即係話哇咩判你終身監禁啊，判你永遠死亡啊，判你滅亡啊，就從來都冇出現過喺希伯來文聖經，從來冇出現過喺舊約聖經度嘅。而呢啲各樣嘅贖罪，即係各樣嘅獻祭，其實都好似沖涼咁嘅。個意思就係你日日都整污糟，你日出咗街你就沖涼，即係你稍為對自己有少少衞生要求啊，你都會日日沖涼啦，大係啊佬。所以 OK？我嗰陣咪好唔明咯。好啊，耶穌嚟用翻原本信開嗰樣嘢，耶穌嚟咁啊一次得救永遠得救。其實我唔想一次得救永遠得救，但我當佢超然地位超然超脫時間，佢一次得救我永遠得救。咁我個問題嚟啦，咁舊約使乜獻祭啊？咁等佢嗰個時間，耶穌嚟嗰陣咪一次過獻祭。係咯，做咩之前搞咁多嘢，做咩要搞幾千年啫？係啊然後等耶穌嚟，你唔好同我講一句咩時候未到啊！唔係，因為佢超而家嗰個基督教嗰個神學觀係，因為佢必須要係超越時間限制，佢先可以代所有人atonement嘛。如果唔係，佢就係咩 B.C. 嗰啲唔計啊，A.D. 1嗰啲計啊，唔會㗎嘛。咁個問題咪就係咯，我哋細個問咗好多次啦，就係咁點解唔係亞當食完禁果之後就即刻派耶穌出嚟啊？係啊，咁好啦，要等人 ready，冇你冇我，唔使搞咁多40億人啦。係啊，咁即係話咧，我想講一樣嘢咧，in a theory 喺神創造呢一個盒子，我哋呢個世界物理世界呢個盒子裏面咧，無論個宇宙幾大都好啦，都係喺個盒子裏面啦。呢個 sandbox 裏面咧，時間係流逝嘅，OK，咁所以係唔存在有一個物體一個形象係可以做一樣嘢去超脫咗成個物理限制嘅，唔會佢即係你明唔明我講咩啊？佢唔會佢今日嚟完為我，即係有個人同你講，我代全人類食咗呢個包咧，全世界啲人就唔會肚餓噶啦咁樣。你聽到都講戇鳩啦。係啊，因為嗰樣嘢唔係一個咧咩就嚟翻去咯。前嗰幾集都講咗，我哋嗰個即係大家而家眼前見到嘅呢個世界嘅所謂嘅唔完美啊，根本係一個偽命題嚟噶嘛，冇完美啊嘛。我哋話亞當最初做出嚟嘅時候唔係完美噶嘛，所以犯咗罪唔係 fall from grace， 所以唔係我哋，所以要贖翻我哋嘅罪，揾條友頂咗佢啊嘛。好啦，所以而家我要提出就係點解會有呢一啲 concept 咧？喺邊度借翻嚟嘅？我哋成日都講係借翻嚟噶嘛。太好啦，到你。Tammuz，OK 喺哇 Tammuz，我知啦。Osiris，冇錯。Adonis，嗱，字幕會有噶啦，無謂長談，呢啲係歷史，呢啲係佢哋當時候嘅人都會認識嘅一啲文化歷史，而同樣地，呢一啲由大家係一個人覺得一個人會為別人死，OK whatever，一個人死完之後復活，OK 跟住變成一個更勁嘅 being，OK 呢個係大家都想有嘅 epic 嚟嘅，同埋呢個係 pagan 嚟嘅，係 pagan 係肯定係 pagan 啦。咁但係個問題就係點解呢件事會被接受咧？因為其實大家都想嘛，即係大佬我細個都有做過啦，我係咪可以咁樣？哦，咁你就會變超級殺人，變超人咯，變超人咯，變超人咯，即係大家想自己會可以嚟變一個更強嘅 being 啊嘛。呢個係我哋喺 as 一個被創造 limited 嘅 being 裏面咧，我哋係好想成為一個超越呢個狀態嘅 being 嘅。
嗱係啦，嗱你睇到個心理啦，就係話咧，即係我哋先唔好講呢啲 paganism 背後係咪 Anunnaki 先啦，但係呢啲 paganism 嘅神咧，即係啲 Tammuz Osiris 啊，其實咧對於嗰啲唔識嘅朋友嚟講啊，我一句講晒，就係話咧，其實一個死咗又復活嘅神咧，其實唔係基督教獨有嘅，OK？唔係基督教獨而咧有之餘，係基督教係喺挪用翻嚟噶，係一早有啦而。家基督教係挪用嘅，阿哥係人哋嗰啲早過你好哋 Q 好多慢啊，已經嗰啲咁樣嘅巴比倫啊，同係啊埋呢個埃及咧，早講咗嘅，係啊即係咧一個死咗嘅神，死完再復活，復活完之後咧就超勁啦，即係又提升去另一個層次啦。係啊即係呢樣嘢，而另外一樣呢個咧就係一個 pagan 嘅 belief 嚟嘅，而另外一樣嘢就係話咧，對於嗰啲咧，即係話我哋必須要咧殺一啲嘢死，然後咧去滿足一個神明嘅慾望，或者去止息一個神明嘅憤怒咧，呢個亦都係咧人類歷史裏面一個好古老嘅一個即係一個思考回路嚟㗎。然而個問題係咧，耶和華上帝點解係咁如此不同咧？就因為佢唔玩呢一套啊嘛。但係咧，你直到而家都點解我成日都聽到咁多所謂即係基督徒喺佢哋眼中咧，耶和華上帝嘅形象係乜嘢咧？就係憤怒。喺佢哋眼中咧，就係總之係啊，咧，舊約就係憤怒嘅神啊嘛，係啦新約就係慈愛嘅上帝咧，永耶穌啊嘛。遠就係個嬲爆爆嘅阿伯，係啊，成日都想死，你成日都想你死，因為咧你成日激嬲佢。係你乜咁都錯。咧，你乜都錯。咁但係咧，佢然後咧又話佢好慈愛喎，然後佢又神經分裂嘅話咧，佢好愛罪人喎。於是咧，佢就哎呀，我又唔想你死喎，於是我就犧牲我啦。我點犧牲我啊？咪就係我派我嘅我所謂我嘅兒子，我嘅兒子啦。佢即係我即係佢，咁佢就為你死啦。OK，我想講咧，如果你作為一個人，你想象下，如果有條友係咁樣諗嘢法嘅話咧，阿婆，我成日都想對冧你嘅。我成日都想對冧你嘅，但我又唔捨得對冧你。咁好啦，咁我生咗個仔，我係對冧我個仔啦。如果你咁樣，你覺得我係一個點樣嘅人啊？咪先呢個咁狗血大陸短視頻都拍唔出啊！咪就係咯，你點可以想象上帝係咁樣？如果上帝係咁樣，佢第一佢精神分裂，第二佢變態嘅。OK，我肯定我俾你聽嗱，仲有4分鐘，我想講咧，如果你行我去任何一間教會，你問任何一個人，我諗咧超過一半嘅 chance 咧，佢會覺得耶和華咧係憤怒同埋好恐怖，所以大家淨係 embrace 耶穌同埋聖靈咯，因為虛啲啊，所以大家唔中意睇舊約咯，係啊，係嘛？唔係因為即係你喂，講真寫得虛啲，咁啊好似空間闊少少啦，係嘛？即係你冇咁繃緊啊嘛，佢明嘅，但係咧，我而家就有個問題咯，所以當你淨係高舉新約啊，我成日都有個 concept 嘅，就係咧，耶穌嘅重要性咧，現實嚟講，我嘅觀察，耶穌嘅重要性咧，係對於維繫呢個 narrative 嘅一班人嚟講咧，係至關重要。而對於整個信仰或者嗰個所謂嘅應該咁講，如果我覺得大家容易啲理解，可能希望係咁。如果大家覺得咧藏傳佛教係本身係佛咧唔係宗教嚟嘅，佛係道理嚟嘅，咁咧信耶和華咧就好似係藏傳佛教咁樣。咁你信耶穌就係咩？你走去而家走去嗰啲少林寺18銅人咁樣啦，即係你走去你變咗你一樣嘢。而你要點解你會選擇或者大家會歡喜咧？因為其實變咗出嚟嘅嘢係因為人變佢出嚟，成為大家易入口，就真係 Matrix。嗱，等我講個收尾啦。嗱，所以個問題係乜嘢咧？首先我哋今日講咗咁耐咧，其實我想一個 take point 你翻屋企諗啦。你曲解咗耶穌個 ministry 啦。OK，贖罪嘅意義咧，從來上帝都唔個意思唔係話要懟條友出嚟替你死。OK，但係基督教而家搞咗變咗做咁樣嘅話咧，
即係狂 celebrate 上帝嘅死咧，其實係翻我哋嗰個 term， 其實 idolize 咗上耶穌啊。OK， 係啊，即係耶穌重要過，即係耶穌點樣死啊？耶穌嗰個十字架做嗰啲嘢啦，緊要過耶穌教嘅做乜嘢喎。嗱呢個 OK？你講十字架講得啱啊！我呢個係火屎啊！你十字架嚟做咩㗎？刑具嚟㗎嘛？你高乜舉刑具啊？你唔應該嗱呢個痛恨佢嘅咩？非常好嗱，呢個我哋留翻下次講啦。呢個咧，所以繼續講啊。既然你曲解咗耶穌嘅使命，咁究竟咩叫信耶穌咧？我最留翻下講。恐怖就係大家千祈唔好驚，因為千祈咧，唔好驚啊！大家完全係侮辱緊你信個耶穌啊！因為你完全唔曲解晒佢教緊你啲乜啊！係啊，嗱咁但係咩叫信耶穌啊？我留翻下次同你哋講。好，就咁，拜拜。拜拜。 See you next time.